康寶萊嘅護膚系列草莓磨砂都係我嘅至愛，沖涼護膚一剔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我哋公司兩隻其中我好中意嘅產品。咁第一隻咧就係爽膚水啦。咁呢個爽膚水咧其實好好嘅喎，佢可以係一個噴裝嚟㗎啦。睇下咁就係咁樣噴啦，係啦。咁咧佢有咩好處咧？第一可以幫我哋咧係鎖水啦。咁第二咧亦都可以咧幫我哋有個定妝嘅作用嘅喎。咁亦都有可以平衡一個皮膚嘅酸鹼度啦。咁我自己好中意呢一個嘅，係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薄荷面膜啦。咁薄荷面膜有咩好處咧？佢可以敷落我哋嘅面上邊咧，你會感覺一個涼浸浸嘅感覺。同時咧，佢係可以幫到我哋清潔我哋皮膚每一個毛囊嘅黑頭啦，咁同埋一啲嘅污垢啦。咁當我哋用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係先噴一陣爽膚水，然後咧再將呢個薄荷面膜敷上塊面度，大概5分鐘到，咁你就可以清潔㗎啦。咁清潔完之後咧，你會有咩感覺咧？你會發現嗰啲皮膚咧，每一個毛孔都好乾淨。大家好，我係 Vinnie，呢個咧就係我最中意嘅3號精華，好正㗎！你知唔知咧？25歲以上咧，已經每一日、每一月、每一分、每一秒已經少咗膠原蛋白㗎啦。咁我最中意咧就搽佢啦，咁可以搽面、搽頸咧可以咧唔使出賣自己年紀嘅地方，我仲會咧搽埋後頸，哇真係好正！咁咧開住冷氣瞓住覺都冇問題，呢個就係3號仔抗皺精華啦，噔噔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分享咧，我點樣去運用 Skin 呢隻 Eye Cream 同埋 Eye Gel 去保護我隻眼睛嘅喎。咁我好中意呢個產品，因為咧佢係維他命 B3 個主要成分。而呢個成分點解咁好咧？就原來咧佢可以令到我哋骨膠原增生，令到咧我哋個膠原生成嘅時候可以好有彈性，同埋咧係抗衰老啊！咁女士一定要靚就係紋啦。同埋膚色均稱啦，咁佢呢個咧就係令到我哋個膚色均稱啦，唔會有咁多黑色素啦，同埋有抗炎嘅作用喎。咁所以咧呢個維他命 B3 咧，夜晚咧我哋就搽呢個晚霜，日頭就搽啫喱。呢個係我每日都用嘅康寶萊防曬日霜5號，8小時就有效保濕2倍嘅水分喎，撫平晒所有嘅幼紋同埋皺紋。而且咧，佢好多嘅保濕因子、玻尿酸喺入邊，所以咧令到我啲肌膚咧好好保護。我每日都好中意用佢啊！哇，好好天啊！大家如果唔想曬黑、唔想出斑，記得咧要用我哋嘅 SPF 30防曬日霜，大概支5通，跟住咧向上好輕力咁樣咧搽勻。記得咧，額頭啦，同埋鼻尖啦，都要搽晒喎。最緊要咧就係我哋條頸啦，會暴露喺陽光底下嘅，甚至耳仔咧都要記得搽喎。Me Time 護膚更加唔少得 ，Skin 7系列嘅修護晚霜係我嘅至愛，長效保濕，睡夢中打造幼嫩肌膚，飲埋杯 Collagen。第二日起身，皮膚水亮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ing Lam 啊。咁呢個系列咧，我已經用咗好耐㗎啦。咁咧，我一直以嚟咧，同我身邊嘅人都好興奮咁去介紹咧，都會用12個字嚟形容嘅，就係7日有效，撫平幼紋，獨家配方喎。咁係啦，我希望咧，我分享完之後咧，你都可以同我一齊親身體驗到天天看見肌膚改變，7天締造美麗傳奇，好唔好啊？